咁就目前因為都讀咗大部分 CCNA 嘅 course 啦，咁就唔知其實究竟讀得點，所以拍條片嚟記錄翻自己做 lab，咁就方便翻自己溫書啦，即係重溫翻自己之前做嘅嗰啲步驟，同埋記錄下個進度。咁依家就揾下網上面嗰啲 CCNA 嘅嗰啲 lab 睇下做唔做到，做到幾多咁樣。咁呢個 YouTuber 佢就拍咗呢啲啦。咁我唔會播落去嘅，我搞唔掂先會去 follow 翻佢，睇下佢點做。依家就純粹試下自己做咗先。咁就先起咗佢嘅嗰個 diagram 出嚟啦。雖然佢有俾人下載嘅，但係我唔想去下載，因為我想 practice 下。佢呢個係static route 啦，即係呢個 lab 係考咁試下做唔做到咯，都未試過自己做嘅。其實 so far 前邊兩個 lab 就試過嘅，呢個 interVLAN 同 Router on Stick 試過自己做係做到嘅，其他嗰啲就未試過。錯啊，食緊嘢啱先。嗯，配個 IP address 俾佢咯，用 CLI 配快啲。邊用 UI 配快啲。254呢邊試下拼唔拼到啊？得。咁呢部電腦我就當佢啱先個係1 subnet 啦，呢個我就當佢2 subnet。錯咗，唔係呢個。呢個
快進一下得。咁就爭中間呢條 route 啦，咁應該就係要做 static route 嘅地方。interface get 0/0/1，然之後呢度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個 command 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考試你都冇得去自己去 Google 啲 command，所以真係唯有自己諗計，就先去適應下呢個自己諗計嘅情況。俾個下一跳佢，係啦，下一跳係其實我未 define 下一跳嘅 IP address，我陣間要去 define 翻。3.2啦，254。呢個應該係成個 network represent 成個 network，應該係咁樣。下一條咁就係啦。咁依家係純粹有左向右嘅 route 啫，仲需要一個右向左嘅 route，陣間要做埋。不過呢個 moment 我先俾呢個 git 0/0/1咧，俾個 IP address 佢。3.1好。然之後做埋由右向左嘅 route。IP address 3.咦，其實我依家疑惑緊係咪真係需要再喺呢一個 route 下度做一個由右向左嘅 route？好似我真係唔知要唔要。呢個就肯定要做啊，呢個就肯定要做嘅。但係唯一我一個疑惑嘅點就係我唔知呢個 route 1要唔要做。我先試下唔做先啦。如果唔做都通嘅話，咁真係唔使做啦。192.168點。IP route 168.1.0.25.2，然之後3.1咁樣。兩邊嘅 route 應該都有咗嘅啦。呢個係射去3.2，呢邊呢就係射去邊度？射去3.1，理論上係做齊咗。好，通嘅，咁另一邊應該都通㗎啦。拼
好似好似唔想覆蓋咗之前嗰個添，唉、真係尷尬。之前做過嘅嗰啲 exercise 所有儲低嘅，不過啱先嗰下唔小心覆蓋咗，咁冇計啦都。router static route static route exercise 都唯有將就住，當之前嗰個冇咗。